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 Unionville 嘅 Bridal Trail 社區嚟睇我身後呢間 Link Detached House。呢間屋嘅 size 幾好，裡面有3個睡房、4個洗手間，仲 finish 咗 basement。咁我哋先睇下呢間屋嘅外觀啦，先睇下佢 driveway 啦。佢 driveway 非常之長啦，至少可以停2部車啦。咁前面呢，佢係 no sidewalk 嘅，幾好嘅。咁佢好難得，佢 Link House 呢仲可以做到雙車房。size 好好，咁我哋睇下佢正面啦，佢做咗大量嘅landscaping 啊，好靚嘅綠化啦，同埋佢嘅外觀都非常之利啦，佢門都 upgrade 咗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好啦，我哋入咗嚟啦，嗱，好光猛喎，呢度嘅門都好透光啦。咁我哋先嚟睇下個廳呢個位啦。你喺呢邊咧做咗啲裝飾牆啊，好多 shell 啦，同埋燒 gas 嘅爐啊。非常之靚啦！呢邊咧啲窗啊都好光猛，同埋咧做咗好多 upgrade 啊，呢啲 California shutter 嘅 upgrade 啊，幾好噶。咁坐呢度睇電視係非常之 cosy 嘅咯。咁啊睇下個 ceiling 啦嚇，做晒 smooth ceiling 啊，同埋咧做晒 pot light， 非常之光猛。你睇過去，一辣全部都係 pot light， 好光猛。咁我哋移步到呢度咧就係佢嘅餐廳位啦。嗱。6人嘅餐台擺落嚟幾舒適啊，幾多空間。咁側面嘅窗咧都好光猛喎嚇。咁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 shelf 啦，非常之靚啦。同埋呢啲咧佢好精心整咗啲酒架啦。咁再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嘅早餐區喎嚇。呢個早餐區咧非常之闊落啦。嗱，大量嘅窗啦。咁呢度咧個門咧側門咧可以出去咧，可以睇佢嘅後院嘅。咁我哋陣間睇下 ，OK。咁而家我哋過嚟睇下呢間屋嘅 highlight 啦，最靚嘅地方就係呢度好靚嘅一個廚房啦。睇下佢中央巨型嘅 Central Island 啦，旁邊咧可以放啲吧台位置，佢仲係做得好精緻啦。就係咧佢好多嘅系統啊，非常之精心嘅手工啦。呢個 microwave 啦 ，OK， 咁我睇翻個背後呢度咧，有好多嘅 counter space 啦，煮飯用啦，燒 gas 嘅爐頭啦，呢個 range hood 啦，咁佢仲有好有品味嘅星啦，呢個星呢邊有一面大窗，睇到屋企後院非常之好景觀啦，後院係對住北邊嘅 ，OK。咁呢度仲有額外嗰啲 entry 非常之好用啦。OK， 咁我哋而家出去睇下後院啦。嗱，我哋出嚟後院啦。呢個後院裏邊，我先睇睇佢側面咧，呢度咧睇下我腳下咧，佢嘅 material 係非常之好嘅，係 composite deck 咧，係maintenance free 嘅，係好好用嘅 material 啦。咁呢邊咧可以睇到屋企嘅前面啦。你睇個車房咧，佢有個 back door 嘅好方便用咯。咁我哋而家嚟睇下佢嘅後院啦。嗱。呢個 deck 個 size 幾好deck 下邊行落啲咧，佢就做咗 interlock， 再落啲咧就係草地啦，非常之靚，非常之企理，四四方方好方正。咁呢度咧佢仲有一個移動式嘅outdoor bathtub 咧，夏天過嚟喺度嘆下都幾舒服，幾寫意㗎。好，我哋翻嚟間屋度，我哋繼續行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會見到1樓嘅 powder room。裏面 size 幾好㗎，同埋做咗好多 upgrade 啦。咁呢邊咧，呢個門打開就可以落去 basement。陣間我哋介紹啦。跟住呢度咧就係衣櫃啦，係入屋就即刻可以掛衫嘅。咁而家我哋上去2樓睇下睡房。好啦，上到嚟2樓，我哋先睇下第一間睡房啦。呢間睡房咧係朝住北邊啦，呢個窗向北嘅，睇到後院啦。呢個 size 幾好。嗱，我哋擺咗呢個咧係queen size 嘅床，都好多位喎。咁呢度咧係雙門嘅衣櫃啦，好多 detail 咧佢咧就係呢啲衣櫃咧都係 upgrade 咗啲 pattern 啦。呢個咧就係防撞嗰啲accessory 啦。同埋佢所有門都 upgrade 咗㗎。OK， 而家過嚟睇第2間睡房啦。第2間睡房 size 仲大喎。呢個係 queen size 嘅床啦，同樣好多空間啦。同樣嗰邊咧都係雙門嘅衣櫃啦。走廊位呢度咧，我哋會睇到佢嘅公用洗手間啦。佢好多 upgrade 啦，你睇下佢
佢嘅洗手台雙盤設計咧，好有 style， 同埋咧入去睇下佢嘅shower好有品味嘅，係啦。好啦，而家我哋去睇下主人房啦，就喺呢度啦，非常之大啦，非常之光猛，呢個係轉角位啦，有兩面窗，向住屋嘅前面向南嘅。咁我哋鏡頭過嚟睇下呢邊牆呢度咧有兩個衣櫃喎，佢好精心，裏面咧做晒 shelf 啦，好精緻嘅，可以放好多嘢啦。兩個都做咗，裏面做咗 shelf organizer。而家睇下主人陶瓷啦，都同樣做咗大量嘅 upgrade 啦。呢個好有 style 嘅 shower stand 啦，通頂嘅。咁嗰邊有個窗非常之明亮啦，同樣好有 style 嘅洗手台啦。背面咧佢都做咗好靚嘅 shelf 啦。好啦，我哋而家落去睇下 basement 啦。我哋呢度入去就係 basement 啦。我哋而家落到 basement 啦，先經過呢度咧，其實呢度有個衣櫃嘅，咁過嚟呢度咧就係佢一個釘啦，可以作為一個辦公室啦，或者臨時嘅睡房都冇問題㗎 ，size 都幾好。跟住出返嚟咧，我哋會睇到佢 lounge 嘅位置啦，就係呢度啦。平時喺度洗衫同埋仲有額外嘅 storage 可以用啦。行出嚟咧，呢度仲有額外嘅位，平時可以擺台辦公啊。咁再過嚟啲咧，呢度咧呢個係一個大廳啦，係一個娛樂大廳。平時喺度擺電視娛樂打機喺呢度都冇問題啦。咁再過嚟，我哋睇到佢額外仲有一個廁所，係3個 piece 嘅廁所，都幾好用㗎。OK， 咁我哋睇完啦，上去做個 summary 啦。好啦，我哋做個 summary 啦。呢間屋咧嘅 location 咧係位於萬錦市 Unionville 嘅Bridal Trail 社區，係一個成熟、非常之友善嘅一個社區啦。佢嘅交界處咧就係 Kennedy 同16街，非常之方便，步行可以到達著名嘅 Unionville Main Street， 同埋行去 Touquoy Point 都非常之近。咁生活非常之便利喎，幾分鐘嘅路程咧就可以到 Markfield Mall 啦、大統華啦、GO Train Station 啦。校網方面咧係非常之頂級嘅。高中方面咧係有著名嘅 Markfield Secondary School 啦。天主教方面咧係有排名第一嘅 St. Augustine Catholic High School 啦。小學咧亦係頂級嘅 Unionville Public School。咁樣咧房屋方面咧，呢間屋嘅 size 係非常之好嘅，係一間Link Detached， 佢嘅 size 係1700尺。咁佢樓上有3間 size 幾好嘅睡房啦，basement 仲有額外一個釘可以作為一個臨時嘅睡房啦。咁佢成間屋咧有4個洗手間，咁佢好獨特嘅有雙車房嘅設計啦，同埋佢嘅 driveway 都可以停多2部車，成間屋停4部車啦。最後我哋講下價錢啦。咁價錢咧就係啱啱上市，係 listing price 係1199000，咁有個 offer day 就係4月28號。咁朋友睇完呢條片，對呢間屋有咩 comment， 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咁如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或者近期考慮買賣房屋嘅話，都歡迎聯絡我啦，打我電話、加我微信或者同我 WhatsApp 啦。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下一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